得遮住。呢張夠。咪牌係你遮住人哋後面。高啲咪得咯，高啲啊！點啊？OK。係喎。咩有月餅？得唔係佢話 DQ 議員與民為敵啊嘛，冇天機，即係佢點？好啦，OK 啊嚇，你大家都準備好啊？係就sorry， OK， 係我哋民主派會議咧係有幾位對於有幾位同事係俾政府去申請濫用呢個法庭嘅程序。利用咗人大嘅釋法嚟到夾硬褫奪咗佢哋嘅議席，同埋咧係夾硬改寫選舉嘅結果，令到佢哋咧係冇辦法能夠參與為市民咧，佢代表佢哋市民去議事咧，我哋係表示好憤怒。今日咧，我哋面對財委會咧，我哋亦都必須要咧釐清楚一啲好基本嘅法律問題，包括就係嗰幾位議員，因為成年裏邊咧有參與財委會或者財委會之前嘅公務委員會、人事編制委員會或者其他嘅索取資料或者做出任何嘅決定裏邊咧係有參與嘅。而呢啲咁嘅過往嘅程序，究竟係唔係有效，就唔能夠咧，我哋好簡單話咧唔搞清楚就可以咧就去處理嘅。人大嘅釋法究竟例如會唔會甚至凌駕咗我哋議事規則咧？咁呢啲咧全部咧係好重要嘅基礎。咁所以咧，我哋同事咧就係喺呢個基礎之下咧係要搞清楚。咁但係你哋都睇到咧，似乎陳健波議員咧佢都好唔耐煩。咁最後佢都有俾我哋去即係講到部分我哋嘅意見，澄清咗部分，但係係絕對唔足夠同埋唔理想嘅。而法律顧問咧，對於有一啲嘅我哋嘅問題咧，甚至唔回答嘅。OK， 咁我覺得好奇怪，即係如果以一個法律顧問佢譬如問佢有冇攞外邊嘅法律意見，如果有或者冇，呢個係事實嘅問題，即係咁都唔答我覺得咧係冇協助我哋去搞清楚件事實。咁我哋唔可以，正如嗰個橫額所講咧，我哋唔可以咧就係唔搞清楚所有事實，一切唔能夠如常。我哋係表示好憤怒嘅。當然，對於建制派議員，其實佢初頭咧，我理解佢好似咧係比較克制，但係咧佢後尾咧都係有幾位議員咧係出言挑釁，甚至咧係即係講啲説話係非常之難聽。坦白講，我哋各位同事一聽到李慧瓊議員講話咩宣誓過咗龍，我覺得呢個係好難聽嘅説話。一個行為以往係連大主席都認為係冇事嘅，咁點會宣誓過咗龍呢？而大主席都有法律嘅意見，有資深嘅大律師係話冇事嘅。而李慧瓊議員佢作為副主席，立法會嘅副主席，佢竟然咁樣講嘅咁嘅説話，佢唔單止係傷害咗嗰幾位議員，對我哋民主派嘅議員係一個好大嘅冒犯，我哋係好憤怒，所以我哋先至咧鬧佢。而我覺得佢亦都咧冒犯咗支持所有幾位議員嘅市民，甚至係支持要承認選舉結果唔能夠隨意剝奪議員議席嘅市民。我覺得李慧瓊議員係需要道歉嘅。咁我亦都希望佢咧能夠出嚟道歉，因為否則嘅話咧，我哋如果話講咩和解，我睇唔到而家點樣和解，因為係政府作為申請人，我亦都唔知道政府繼續會做啲咩嘅決定。行管會嚟緊亦都唔知做啲乜嘢嘅唔理智嘅決定。咁所以咧，我哋係仍然係團結一致，係堅決反擊。如果有任何嘅對於我哋嘅同事，佢係理直氣壯做咗嘅嘢，尤其是係要用人大釋法嚟到去追溯一個以前嘅行為，呢個咧實在係對香港嘅法治好大嘅一個侵害。我哋以呢個基礎之下咧，今日咧係去開呢個會議嘅。好，睇下大家有冇補充？唔使咧。好啦，有咩問題？大家
喺啲咩條件底下咧，你哋先會真係正常咁樣去開翻個財會，或者要即係陳健波或者係秘書處嗰邊解釋到點樣解釋咗啲乜嘢嘢，你哋先會去開翻個會？嗱，我哋今日係正常咁開會。嗱，我雖然我哋好想嗰幾位議員呢係繼續開會，但係佢冇能夠入到嚟開會。你睇到我哋亦都尊重成個程序。我亦都喺個會議裏邊係冇話要求陳健波議員主席係俾佢哋4個入嚟開會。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哋以往開個會裏邊有嘅法律嘅效力與否嘅一啲決議，呢個係好重要嘅問題。所以我哋希望佢搞清楚，呢個係好重要，就係一扣一環緊扣另一環。否則嘅話咧，變咗我哋跟住做嗰啲嘢，好簡單。有個同事問羅冠聰問咗嘅書面嘅資料，咁嗰啲你當唔當咧？你係咪會 delete from 嗰個 official document 咧？如果你唔 delete，咁嗰啲資料係咪作為我哋議事甚至通過嘅基礎咧？呢啲都係好重要。仲有問題？我哋會繼續我話俾你聽，我哋咧嗰個群組仍然繼續係有佢哋份。我哋開會，包括我哋而家跟住完咗呢個記者會，我哋想開會，我哋都對佢發出邀請，係如同佢哋係議員一樣。當然可能佢哋會有啲困難，譬如去5樓，可能要我哋陪同佢去5樓。但係咧，我哋仍然係當佢係我哋嘅好兄弟姊妹，係一齊係繼續商討點樣係為市民嚟到奮鬥，點樣去堅持法治，點樣去堅持我哋要令到個政府唔可以濫權。同埋咧，係抗議人大嘅釋法，去造成無理嘅後果嘅。3個財會嗰度其實都會繼續用呢個方法啦，同埋即係教育局嗰度咧，你哋係咪會即係而家個立場係可能有機會令佢未能喺即係今個會嘅即係立法會會期完結？嗱，我哋咧即係我哋未有即係最後嘅所謂細緻嘅策略或者決定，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咧，即係如果建制派嘅同事係繼續咁樣無理嘅挑釁嘅話咧，講埋啲咁難聽嘅説話嘅話咧，我坦白同你講啦，佛都有火啦，我哋唔係佛添啦，係嘛？即係我覺得今日建制派同事頭嗰1個鐘頭咧，佢都好細心去聽，但係去到周浩鼎嘅時候咧，我覺得已經係失咗，即係一個。如果佢哋真係諗住咧比較係理智啲去大家處理嗰個問題嘅話咧。佢都聽下究竟陳健波讓法律顧問點答，但係佢哋開始挑釁嘅時候，李慧瓊開始講埋啲咁難聽嘅説話嘅時候咧，佢可以叫陳健波如果得嘅話，盡快開翻會討論教育撥款，即係我明到佢哋嘅諗法，但係就佢唔應該咁樣用咁樣嘅方法嚟到挑釁。如果佢法庭已經有裁決，如果佢認為尊重法庭裁決，你咪講完咯。但係佢講嘅説話，佢係實在太難聽啦，真係對唔住。我哋都唔係佛都有火。係咪即係你哋疑問未解決之前，你哋係唔會俾呢個財委會通過嗰個上報公益嘅教育申請？我哋盡量希望搞清楚呢啲係關鍵同埋牽涉到法律程序嘅問題。如果係講法律程序，呢個係好關鍵嘅法律程序，包括頭先我所講人大嘅釋法，其實會唔會真係凌駕咗我哋嘅議事規則咧？即係話嗰個咩一切決定都冇受影響嗰度，我哋唔知啊咁樣。咁我覺得呢啲嘢咧，我哋可以搞清楚。但係當然，我唔係話呢個世界一定要樣樣嘢都完全清楚。但係至少你有一個努力去攞到佢最好嘅暫時嘅法律顧問或者嘅睇法，因為佢可能佢自己都未諗過。好可惜啊，因為我本來下一個到我嘅，我就諗住提出即係人大釋法可能凌駕議事規則嗰一條，即係話不影響嗰條結果嗰條咧。咁但係我而家透過呢個方式咧，希望法律顧問都聽到咧，佢都研究一下，或者下個禮拜嘅時候咧，即刻可以有一啲研究嘅結果。OK， 好啦，唔該晒嚇。OK， 好，我哋開會啦，唔好意思。陳宗賜，嗱，套機上定上。